嗱，考下你，打任食邊爐要打得過癮，乜嘢最緊要啊？嗱，湯底呢度6款湯底任你揀，全部唔使加錢，鍋底雙拼都係免費。材料呢度有蠔有蝦有靚肉，呢啲貴價食材全部可以無限追加，呢度連加一都免埋，超過60款火鍋配料任叫任食。到底講緊邊度？就係近期爆紅嘅稻香火鍋自助。呢個每位98蚊嘅任食火鍋，一定令你食得最過癮。唔想打邊爐咁齋？呢度仲有11款點心小食俾你揀，加多30蚊仲可以任飲啤酒汽水，任食雪糕。而家即刻帶大家睇下有咩食。食火鍋第一時間梗係叫湯底啦。呢度嘅火鍋湯底全部都唔使加錢，總共有6款俾你揀。今日我哋首推呢款主打嘅菌皇竹笙鍋，一滾起就聞到好香嘅菇菌味，入面放滿晒竹笙同埋唔同嘅乾菌，吸飽湯汁之後一咬即刻爆汁，啖啖都係菇菌嘅清甜。如果你想濃味少少，就要試下呢度另一款主打嘅番茄薯仔鍋，用番茄熬到個湯底酸酸甜甜，配埋煮到腍晒嘅薯仔，包你越食越開胃。其餘4款湯底一樣任你揀，無論係野味嘅麻辣素無肚鍋、香濃嘅馬來沙爹鍋、暖胃嘅胡椒枝竹蘿蔔鍋，定係最經典嘅芫茜皮蛋鍋，通通都係免費雙拼。湯底之外，當然仲有唔同嘅火鍋醬料俾大家隨便混醬啦。我今日就揀咗菌皇竹笙鍋，食任食火鍋梗係要回本啦。一開始梗係喪點佢哋嘅廣島蠔同埋海蝦啦，無限追加㗎。廣島蠔我諗唔使多介紹啦，去超級市場都100幾蚊一包。我哋一口氣叫咗20碟，每碟4隻，放埋一齊真係好壯觀啊！不過大家記住要珍惜食材，食得晒先至好嗌啊！呢度嘅海蝦每日新鮮運到，由師傅逐隻用竹籤串好，第一時間送上你張台，隻隻都咁新鮮。新鮮嘅蝦肉質真係完全唔同，一食就食得出，冇得呃㗎。仲記得細個去打任食邊爐嗰陣，我哋呢啲食肉獸，梗係第一時間車返10碟8碟肥牛落去啦。呢度呢個火鍋自助，豬牛羊都齊，全部任叫任食，簡直係食肉獸嘅天堂。豚肉唔使講啦，自己睇下，碟碟都有雪花，淥完之後爽滑唔柴。羊肉片都好嫩滑，有羊肉嘅香得嚟，又唔會太酥。至於肥牛都口感軟腍，吸晒菇菌湯嘅精華，味道真係唔錯。講到回本，除咗頭先介紹嘅海鮮同埋肉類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叫埋以下呢幾樣：龍翔地雞半隻，唔係講笑，一樣係任叫。跟住又點少得新鮮嘅沙白蜆同埋脆丸片呢？唔夠喉嘅，仲有日本紅鮮魷，連老大腸呢度都有得食，平時出邊好少有㗎。最後仲有我私心推介嘅竹笙皇，索汁一流，同我呢個菌皇鍋簡直係絕配。98蚊位食到呢啲火鍋料，大佬仲想點啊？唔想成晚淨係霎下？呢度仲有提供5款即製小食俾大家。七味豆腐外脆內軟，外皮炸到金黃酥脆，入邊仲係好嫩滑。金沙炸魚皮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！鹹蛋黃落鑊推開，加埋酥脆嘅魚皮落鑊大火翻炒，每塊魚皮都掛滿金黃色嘅鹹蛋黃汁。椒鹽海蝦個殼炸到脆卜卜，蝦肉彈牙，用高溫油炸逼出鮮甜味。除咗3款香口嘢之外，仲有清新嘅手拍青瓜同埋韭菜滑豬紅俾大家轉下口味。唔夠嘅話，呢度仲有6款點心同埋2款甜品任食。6款點心分別有蟹子燒賣、豉汁蒸鳳爪、山竹牛肉球、即炸春卷、鬆軟叉燒包同埋椰蓉奶黃流沙包。最後記住留肚食埋2款甜品，醒胃嘅百香果奶凍杯同埋充滿童年回憶嘅香芒凍布甸。呢度仲有好多火鍋生料等你過嚟慢慢揀㗎。
呢個火鍋自助，全線稻香都有得食。每日夜晚8點半開始供應，星期一至日都有。最正係星期5、6日完全唔使加錢，98蚊免加一真係邊度揾到啊？不過提提大家，一定要早啲去攞位，提早15至20分鐘就最穩陣啦。心動不如行動，今晚就約埋屋企人同埋班 friend 一齊去霎下啦！如果想睇更多美食嘅情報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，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係最啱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